今日咧就會率先為大家介紹一個咧2011年嘅 Spring Summer 嘅 Makeup 嘅，咁所以咧今日我就揀咗一個咧比較咧清新啲顏色嘅眼影嚇，咁呢個就係 Designing 嘅眼影啦，咁就有4個色嘅，咁裏邊咧就有唔同嘅排位啦，咁其實就做好晒，咁我就揀咗呢個咧紫同粉紅嘅，咁首先咧我就會咧落一個最淡嘅色喺呢個眉骨嘅位置。咁你就可以跟翻呢盒裏邊嗰個排列咁樣擺啦。咁跟住就可以做呢個粉紅色啦。嗱，粉紅色呢，我就會將佢擺喺呢眼窩線以下呢一個半圓形嘅位置嘅。咁比起深色嘅眼影，咁呢一啲比較通透嘅顏色有咩唔同呢？咁其實呢，深嘅眼影呢，隻眼就會凹咗落去嘅。而呢啲淡色嘅呢，隻眼呢就會呢望落去呢，係立體啲嘅，即係唔會深咗落去啦。咁望落去其實呢就會精神啲嘅，唔係一定要好黑㗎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做埋呢一個深啲嘅紫色。嗱，呢個其實都唔係好深嘅，咁但係比起個粉紅呢個比例呢深少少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做到一個層次感，咁就主要係擺喺眼尾嘅 blend 開佢，好柔和。咁主要就係想表現呢個眼嘅神采啦，有光澤。咁跟住呢，我轉用第二支棒棒啦，咁就用尖頭嗰一邊。好，我哋望上邊啦，咁就做下眼線嘅位置，咁就可以成個 line 畫晒嘅。記住要貼住啲眼睫毛。好啦，嗱，好簡單啦，咁跟翻呢一個呢盒裏邊嘅排位去做，咁最後剩翻呢一個未融和下呢個有珍珠粉末嘅顏色啦，我哋就要用呢一個呢圓形嘅棒棒啦。好啦，咁就係擺喺呢中間呢個位置嘅，就眼眉同埋眼睫毛中間呢個位，咁啊圓形咁樣呢擺落去。好多人都話咦咁得意嘅，點解呢度要擺一個呢光嘅顏色呢？嗱，原來呢喺呢一個位擺咗呢個光嘅珍珠色呢，一開眼呢個眼睛望落去呢係更加圓㗎，即係一個 highlight 咁呢，將你個眼球我哋可以開眼睇下啦嚇，變得更加明亮嚇。咁就唔係用深色嘅方法，而係用 highlight 嘅方法，令個眼呢更加有立體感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加翻一個呢上眼線，而上眼線呢，我哋呢就唔需要畫太長啦，因為要襯翻呢個 spring 嘅好 innocent 係好舒服嘅感覺。咁我就做翻呢自然嘅眼線。但係我又俾多一個 tips 大家，如果想望落去隻眼圓暈啲呢，我哋條 liquid eyeline 呢中間嗰個部分可以略為呢厚少少。個秘訣就係用嗰個珍珠粉去 highlight，and then 一個呢中間厚啲嘅眼線。咁跟住就做埋個睫毛液啦。咁睫毛液呢就由睫毛根部開始啦，嚇少少左右移動咁樣，再拉出嚟，咁就可以做到呢啲睫毛呢好密㗎啦，但係每一支呢都係好纖細嘅，做靚咗隻眼，咁要表現春天嗰個好 fresh 啦、好精神嘅效果啦。好多人呢就唔知點樣搽胭脂，應該搽喺邊度呢嚇？咁所以咧呢一個 product 就幫到你啦，因為佢有一個呢胭脂嘅導向環，話俾你聽呢個胭脂嘅位置應該好準確地喺邊度嘅。咁點樣用呢個導向環呢？咁呢就係呢個圈圈呢一個點點點住個鼻哥鼻翼旁，咁跟住呢就輕輕印上去啦。咁你睇到咧呢個胭脂色呢係好靚，因為佢個粉末好幼細啦，同埋裏邊呢有少少呢光澤嘅粒子嘅，咁所以望落去呢，唔係淨係紅，仲有一個呢潤嘅感覺。咁我自己中意喺下巴尖嚇，同埋額角都擺少少嘅，咁就成塊面呢都少少呢紅粉飛飛嘅效果。嚟緊呢唇妝呢都會呢成為一個呢都幾主打嘅地方啊嚇，就唔係之前嗰啲 nude 啊好淡嘅嘴，咁所以呢就可以揀翻一啲呢拼啲嘅顏色啦，同埋要畫翻清晰啲嘅唇形啦。咁所以呢一個數頭就幫到你。咁我哋畫咗唇山先。跟住咧就畫嘴嘅兩旁，同時上色，亦都係同時畫到個唇形出嚟，咁就唔需要咧一定用呢個 lip liner 去幫你啦。嗱，跟住做下唇兩邊嘅唇角啦，跟住我哋要微笑喎。嗱，點解要微笑呢？原來微笑嗰陣呢
下唇嘅呢啲皮膚咧拉緊咗，咁我哋先可以畫到咧好靚嘅唇底嘅。而最後咧就落多少少啦，厚啲啦，就印嘅方法擺喺唇嘅中央，咁就做到一個咧好立體嘅唇形。